大家好啊，歡迎收聽鬼靈精怪講故事啊！如果中意呢個聲音導航或者呢一條片嘅，麻煩各位俾 like、subscribe 同埋訂閱啦，因為有你嘅支持，我先會行得更加遠㗎。咁而家故事開始。最近大家有冇留意到一單新聞，關於係古洞㗎？而呢個地盤接二連三咁樣發生一啲工業意外，傷亡嘅人數已經有4單咁多啦。咁究竟係人為啊，定抑話風水出咗事啊？咁不如今日就同大家討論下呢一件事件。咁啊，住附近嘅村民又或者一啲人呢，稱之為呢個地方呢叫做鬼洞嘅。呢個名呢聽落去都幾恐怖嘅。咁但係點解會有呢啲事發生呢？啲村民就話其實呢個地方係一個風水之地嚟㗎。咁啊，會唔會就係因為又破壞咗個風水咧，令到有好多不幸嘅事件發生呢？咁啊，呢啲可能都係風水嘅問題嚟嘅。咁啊，以前住呢度嘅人咧都知道呢度係比較寧靜嘅一個地方啦，始終都係一個叫做鄉郊嘅地方，咁所以咧基本上佢哋住得都幾舒服嘅。但係唔知點解開始有呢個發展嘅項目之後啊，呢度就接二連三發生一啲古靈精怪嘅事啊。咁其實有啲地方係咪唔應該發展呢？但係人口越嚟越密集，偏僻嘅地方當然都要慢慢咁發展起嚟啦。又會唔會因為呢個原因而得罪咗啲山精鬼怪啊？呢啲所謂嘅大型工程砍伐樹木製造噪音，咁一定係在所難免噶啦。咁啊，亦有啲村民話啦，呢度以前有好多墓碑嘅，就係因為呢個工程所以移走晒。咁當然你葬得喺呢個地方，一定個風水好，佢先會落葬噶啦。咁你貿貿然咁樣要移離晒佢哋，當然啲先人一定唔高興啦。俾着你都會唔高興啦，係咪？咁啊，又會唔會因為呢啲種種嘅原因啊，得罪咗呢度嘅先人呢？而呢啲先人都係想安安樂樂葬咗喺度嘅啫，但係貿貿然又俾人破壞，咁梗係嚟索命啦。咁呢個地方我就冇親自去過啦，但係我有朋友去過，佢話咧呢度咧久唔久咧都會捲起好多風沙，天氣又突然間突變，時雨時唔雨，時陽光又時唔陽光咁樣。咁我又同佢講啦，喂，咁地盤有風沙有咩咁奇啫？係咪先？咁佢又趌翻我轉頭啦，就同我講，我梗係知道有地盤啦，但係我講緊唔係依家嘛，我係講緊以前啊。我以前去過呢個地方嗰陣時，都已經咁嘅情況噶啦。天氣突然間又驟變，啲風沙突然間又捲嚟捲去。咁我聽完之後就覺得，哦，原來咁奇怪啊！咁但係自己又諗諗下，係呢度始終都係一塊即係風水之地啦。咁有咁奇怪嘅嘢，亦都唔奇嘅，因為可能佢好多都係喺個山度，咁所以啲風啊、啲泥土啊，就算係天氣突然間驟變，都一啲唔出奇嘅。好啦，咁今日嘅故事都講到呢一度啦。咁啊，大家最近有冇發現我係冇乜點出片啊？因為最近都社會上有好多唔開心嘅事件啦，都影響咗自己嘅心情噶。咁啊，最近呢，咁所以都真係少咗出片嘅。咁啊，陸陸續續會繼續出翻噶啦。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呢個鬼靈精怪講故事呢個頻道啊。咁今日嘅52集古洞之陰靈風水地就暫告一段落啦。希望大家多多支持，繼續俾 like、subscribe 同埋留言啦。多謝晒各位。拜拜。